都話我哋萬江人最幸福噶啦，食靚嘢都唔使出去，來到我哋齋面呢度就可以食到桂花醬。呢個咧就係香茅焗，比較香啲。呢個咧就係河魚精，佢比較原汁原味。你睇佢細細個啫，好多肉嘅，好多客人連骨頭都唔放過啊！而家日日有禾蟲食，所以佢又比較多，佢唔咬人嘅，冇咩嚇人嘅。我哋呢度有好多做法，有蒸啊、炒啊、焗啊，都好好味喎。喂，我哋呢有禾稈草煨鵝，老祖宗嘅手藝喎。我講話咧，我冇讓佢失傳，連肉帶皮都好香，完全唔柴嘅，超級下飯。我呢度咧特色菜一隻咁蒸嘅，一隻雞咧都有5、6種做法。嗰啲人揾唔到食材咧，我哋呢度都可以揾得到。每道菜咧，我蛇齋麵都親自把關，一品咧完全可以放心，絕對唔係做一次性生意。我哋咧唔係網紅店，不過做咗好多年嘅老店啦，口碑咧比任何人都睇得重。